想2026小壯版，記實呢9句。第一，少買衫，少食飯，只少外食，生活簡單啲，反而增福又延壽。第二，人問一句，你唔使答10句，講多選氣。第三，識得打理自己，多出街見唔同人，吸收新思維。第四，隔一排就出去行下，換地方等於換磁場，轉運。第五，只要唔影響你利益，就唔好急住反駁人。第六，嘴甜啲，無壞，只要人冇得罪你，多講好話係值得。第七，遠離成日黑仔嘅人，多同運氣旺嘅朋友玩。第八，搏命病錢之餘，都唔好太慳，能力範圍內想買就買，對自己好啲先係聰明。第九，千祈唔好成日驚，越驚乜就越嚟乜，兵來將擋，水來土掩，天塌落嚟都有高佬幫你頂住。祝你2026越來越好。